即使你唔飲茶，唔識紫砂，都可以跟住我感受手作溫度與故事。大家好，我係 Chatella 嘅柴師子晴，一連3集我會同大家一齊去宜興揭開品牌監製嘅神秘面紗。唔經唔覺做咗柴師已經5年啦，紫砂壺一直係我哋嘅最佳拍檔。今次係時候要去取經啦。我仲有機會見到沈文輝老師分享佢做壺嘅創作靈感，傾到一半我竟然喺度做緊紫砂壺。呢次我係由香港飛南京，再轉高鐵過去，第一站係去探我哋 Chatella 宜興嘅同事啊。呢度係我哋香港同宜興嘅對接點，呢邊嘅同事主要負責國內紫砂市場銷售，仲要每日定時直播添㗎。當然唔少得同品牌合作徒手保持緊密嘅溝通，由茶壺把關製作、拍攝到銷售都要做㗎。講咗咁耐，係時候要出發拜訪品牌徒手啦！大家記唔記得用跳刀紋製作嘅隱山老人？冇錯，呢位就係作者沈文輝老師啦。一件件壺品就係喺呢張工作台誕生㗎啦，上面仲放咗好多老師參考嘅古器物。作為做壺30年嘅老師傅，佢點樣專心做好一件事？平時靈感嚟自邊度？我竟然仲無啦啦走咗去做壺。下一集跟住我感受手作溫度與故事。